大灣區首個馬爾代夫嘅一個屋苑啊，落樓就係我哋嘅一個白沙灘，配埋呢一個泳池，而且成個中軸線睇翻成個小區屋苑連能嘅。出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江景同埋海景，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深圳。而家講緊呢個單位79個平方，總價係110萬就可以落低噶啦，而且係3房嘅一個設計嚇。先睇翻我哋後邊嘅一個廚房啊，3件套 U 字形嘅一個交樓標準嚇，帶埋我哋嘅一個中西結合嘅中灶台，跟住出嚟嘅話就餐下一體啦。呢邊擺咗4人餐台嘅，朝翻我哋嘅一個東南向嘅，係啦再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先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嚟嘅只有1個衞生間，咁呢個就係乾濕分離分段式嘅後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書房，亦都要睇翻我哋嘅一個海景㗎。跟住出翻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哈。主人房咧就冇帶套廁嘅，擺咗1.8米大床，3面落地，送埋呢一個飄窗俾你而家講緊呢個單位79平方，總價係110萬就可以落低噶啦，而且係送埋呢一個3萬蚊嘅一個物業管理費啦，仲有我哋5萬嘅一個抵用券嘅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留言啦。